家咧去睇一啲財技嘅技巧咧，就會咧講到係關於嗰個股權易手啊咁樣。咁咧就咧股權易手呢一個字咧，其實咧就未必真係咁大路，即係咧好多時啲人會講啦。咁咧大家咧會比較咧通常聽得多啲咧，就係賣盤啊、賣殼啊呢一啲嘅情況啦咁樣啦。咁其實咧賣盤同賣殼咧嗰個分別咧就係咧係關於咧到底呢間公司咧係純粹係賣個股殼就俾嗰個新主啊，定還是係連埋資產嚟到去賣嘅？如果咧佢係連埋資產嚟到去賣出去嘅時候咧，咁我哋咪會叫做賣盤咯。咁如果咧佢可能咧就將個資產已經咧就抽咗出嚟咧，就係由咧現有嘅管理層或者由現有嘅大股東咧已經咧去分咗錢嘅時候咧，咁咪剩翻個股殼。喺呢啲情況之下呢個新主再接手嘅時候咧，咁咧就係屬於係一個嘅賣殼嘅咁啊。咁咧就咧當我哋咧會去咧留意咧呢類型嘅炒賣嘅時候咧，我哋會比較通常留意嘅咧就係咧計個價錢，同埋咧而家咧嗰個現價嗰個作價咧嚟到做一個比較嘅。最主要咧就係咧，其實咧係心目中想揣摩咧，到底呢間公司咧會唔會個股價咧係比起佢個殼價或者係佢個資產淨值咧係偏低好多，咁嘅時候咧就會咧醖釀咗咧一個嘅獲利嘅機會喺度嘅。譬如咧佢一間公司咧可能咧而家現價就係2蚊嘅，咁咧當你去計個殼價出嚟嘅時候咧，你發現咧可能咧佢已經係值3蚊嘅，咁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有一個誘因咧就導致到市場咧有人咧會同佢咧去買嗰一隻嘅股票，咁會形成一個嘅易手嘅情況喺度嘅。咁咧就咧喺易手之中咧，其實咧我哋都會留意翻，到底咧嗰個對象咧係屬於係一個個人啦，定還是係一間公司嚟到去做一個易手嘅。咁咧，如果係一個個人嘅時候咧，通常好多時嗰個炒賣咧就係咧由宣佈咗易手到去咧喺個事件完結呢段時間咧，就會個炒作味道就會比較強烈啲嘅。咁咧，如果係咧一啲公司，即係個新主咧係屬於係一間公司嘅話咧，而呢間公司咧可能咧又係一啲上市公司，甚或乎咧係一啲咧比而家間股殼咧係大型好多嘅時候咧，咁咧我就會叫做咧係一個咧小企就拍上一間嘅大企嘅咁啊，咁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喺嗰個嘅易手嘅過程入邊，個股價未必會拉升好多，但係隨住咧佢嗰個易手完結咗之後咧，咁咧可能咧就咧個新主就會注入一啲新嘅資產落去嗰間股殼嗰度啦，又或者係咧就同間股殼咧就咧一齊咧會咧成立一啲嘅聯營公司啊、合營公司嘅時候咧，咁咧就會咧發展有其他嘅財技嘅，咁所以咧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咧個股價咧就傾向咧喺咧佢易手之後咧就炒上嘅機會咧就會比較高啲嘅。咁好啦，咁咧就咧今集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咁啊下次再見，拜拜。